好可見。係點樣？我哋去兒童區，好，跟住我就會變呢個係咪古天樂啊？啊，冷太冷。冷。誒，掂到。哇！咁咪真係多翻嚟。我始終覺得喺好冇希望嘅環境底下，你都唔能夠抌低希望呢兩個字。2019年，香港人經歷嘅係抗爭；2020年，香港人面對疫情、國安法，之後好多香港人開始移民，流散各地，搬屋、搬錢、搬人。香港人開始喺唔同嘅地方生活，而香港都可能再唔係我哋以前嘅香港。不過香港人從來都係生存遊戲嘅專家。睇下最後邊個冧先咯。阿媽話屋企人喺邊，邊度就係屋企。咁我會想講，唔使分咩海外同埋在地，只要係講香港人嘅聲音，嗰個就係香港人嘅網台。我係 Kelvin，你收睇緊嘅係 CC 新聞。走出去，放眼世界，增長見聞，唔好做井底之蛙。你想原地踏步，定係屢創新高？逢星期二兩台聯播，笑談中國經濟，有我 Kelvin 同埋堅離地正經馮志直。好，各位網友唔係各位大家好，歡迎大家嚟臨經濟 KFC 第一屆民營企業研討會，出席者包括堅離地頻道嘅馮同學，小弟係 CC 新聞嘅蔡同學，主席，同埋今日係 C 位嘅主席就係羅家聰博士，我唔係主席，同我哋解構一下我哋嘅民作為一個民營啊，我哋點樣可以發奮圖強，就咁樣啦。係，我係咪要去衝去同阿羅博士握下手，同阿羅主席握下手，然之後就表達咗我哋民營企業好支持啊，受到祝福啊咁樣噶？唔需要做主席啊？主席不嬲係你兩個輪流做啊嘛？唔係啊，而家你係 C 位啊嘛，我哋輪流做 C 位啦。嗱，咁啊，各位網友都知道係講乜嘢嘅啦。嗱，雖然呢個話題咧，我哋出街嗰時候咧就炒咗成個禮拜嘅，咁但係唔緊要，因為呢個我哋講緊一個好遠大嘅宏圖啊。OK， 呢個係講緊即係中國可能嚟緊點樣同美國抗爭，點樣去拓展呢個科技作為一個科技強國，同埋點樣去令到民營再次激活嘅一個重大嘅遠景啊！所以咧，遲幾日咧應該都 OK 嘅咁，但係個市能唔能夠升到今日節目出街咧，我唔知啦咁啊，我唔知係升乜嘢，因為我聽到嘅背後嘅台詞就係。即係而家國家需要呢班友仔，嗰啲架撐，隨時攞啲架撐嚟同外邊砌，咁呢啲架撐就唔係純粹喺市場攞嚟揾食嘅架撐，變咗係國家攞咗嚟隨時徵用嘅武器。咁係應該啊，好應該啊。咁啊，隨時會犧牲㗎喎。唔係犧牲，咁係即係俾佢哋發光發熱，發光發熱之後咪犧牲。通常都係咁啦，唔係嗰啲咪犧牲，嗰啲係就好似嗰啲係壯壯烈烈嘅犧牲，唔會。嗱，咁啊講緊大家都知噶啦，眾所周知噶啦咁咧就喺呢個2月18號就係呢個唔係我17號 sorry， 就星期一咧，咁就偉大主席習近平咧就喺北京咧就開咗個民營企業座談會。嗱，咁咧就喺習主席上任嚟咧，就應該係算係第3次啦。如果冇數錯，咁啊18年有一次，嗰時啱啱就貿易戰之後，即係逢係咧就重大嘅挑戰咧，民營都係企出嚟嘅時候啦。咁咧嗱，成篇文章咧睇完之後咧，都係熱血沸騰嘅。我淨係簡單讀一句然後咧就問一問，即係我哋對於好多民營都好多疑問啊，相信好多觀眾都好多疑問嘅，包括唔係包括，即係話講咗個習主席點樣講先。嗱，首先咧。新時代嘅新征程咧，民營經濟發展咧係前景廣闊，大有可為嘅。希望咧就係大家胸懷報國志，一心謀發展，守法善經營，
先富速共富啊，推進中國式現代化作出更大嘅貢獻咁樣嘅。咁啊，其中咧有個重點咧就係啦，講埋呢個重點得㗎啦。OK，嗱呢個咁嘅產業轉型咧係局部唔係整體，係暫時而唔係長期，係能夠克服而唔係冇解嘅。OK，嗱咁啊呢啲咁樣嘅即係呢啲咁嘅言論咧就馮同學熟啲嘅，不如你講下先啦。你屬國情啲唔係你講完就等於講咗噶啦，其實就係冇嘢咯。因為即係佢通常會講咗兩個 contrast 嘅意見出嚟咧，其實個意思係啲乜嘢咧？即係譬如話啊，我哋係要啊頭先你最後嗰個乜乜而係乜乜話？係能夠克服而唔係冇解嘅，你都冇解。能夠克服而係冇解啊！有陣時咧，你會見到呢啲叫做五四文體啊，因為呢一個咧係五四新青年嘅口號嗰種文體嚟嘅。咁通常呢一種做法嘅意思係咩咧？就係暫時未有 policy，即係我既要又要還要攞住先，然之後咧就暫時噏嚟俾大家睇。喂，但係要問翻博士喎，我係又要馬兒好啊，又要馬兒啤酒草，我知。即係馬又要跑得快而唔係食得好飽嘅，係啦，即係即係 Jackie 風就係又要太太好，又要太太不投訴，係嘛？係啦，咁即係冇解嘅，即係冇解，唔係能夠克服嘅。OK，你繼續問啦。你太太對你真係好啦，係啦，冇錯，真係世上都揾唔到。希望出街嘅時候佢唔聽。喂，但係講到呢一度咧，我哋都真係要問一個問題喎。其實民營企業做乜要同政府開會咧？嗱，呢個咁多個有民營企業、中國民營企業經驗嗰個係咪叫民營啊？就係阿博士，你嗰間算唔算民營㗎？嗰個唔係開會，嗰個叫座談會，係你坐晒喺度聽佢講嘢，明唔明？係。你有冇開過呢啲咁樣嘅大陸官員座談會㗎？你就係冇中資都成日開噶啦，爭在係咩層次嘅啫？但係咪會主席開落嘅層次，定係副主席開落嘅層次，定係部長嘅層次，咩科長嘅層次，唔知咩層次都有喎。呢啲都係一個座談會，開嚟為咩㗎？傳聖旨咯，寫咗 email 嚟咪得咯。唔同，親自講啊，唔同啲嘅。今時今日22世紀科技年代，梗係對住你講啦。啱，唔係啱啊，因為就係，喂，你如果 send 條片俾你，你可能以為假噶嘛，可能你以為 deep 係嘛，可能你以為 AI，但係你打俾梁文峰啊，係咪你整啊？係咪你整嗰條片假嘅？咪就係咯，又你喂而家啲同埋呢一啲電騙咁猖狂。係咪突然間習主席就話嗱你誒俾即刻解散公司咁樣，咁咪嗱嘢係咪信以為真？唔係，所以咧真眼見到咧就會好啲嘅。同埋你唔係淨係習主席啊嘛，你嗰個氛圍勁啊嘛，係咪先？喂，大佬你左邊任正非，右邊梁文峰，係咪八大天王喺晒度？嗰件事唔同喎，呢個 all star 嚟嚇，晒冷嘅係咯。喂，你叫得晒呢班巨頭喺度啊嘛，即係嗰個好堅決啊嘛，嗰個態度好堅定啊嘛。打博士有冇開過呢啲咁嘅戲只我係做俾裏邊睇多啲咯。即係如果你對外晒冷，其實又唔使咁樣搞呢壇嘢。即係咁樣搞呢壇嘢，即係話俾你知呢班冚唪唥所謂最得嘅、最揾到錢嘅冚唪唥都坐晒喺度聽我講嘢。係咯，俾自己人睇多啲咯。咁俾邊個睇唔緊要嘅，有咩睇先重要啊嘛！而家就係有好嘢睇，係啦。我唔緊要佢做場 show 出嚟睇，睇完有冇嘢落袋先。咁即係你保良局整個星光熠熠要保良，最後都有個總理捐款數字啊。係咯。咁而家係啦，星光熠熠要習大大啦。咁有冇個捐款數字出嚟啊？佢而家見到你呢紮科技做得相對似樣咧，就會攞嚟即係所謂同美國交手，同佢砌噶嘛。佢落學咗少少三腳貓咁啊，梗係拿出去廿文廿武啦。咁你而家啲企業其實諗住就揾錢嘅啫嘛，冇諗住呢件武器係俾咗國家攞嚟壯烈犧牲嘅。你一俾國家用嘅話，其實就打兩嘢就殘咗嘅可能。武器咧，呢個我有無聊嘅問題。民企咧，其實呢一個其實我哋嘅理解就喺私人市場入邊，民企就係以呢一個嘅即係私人利益或者公司利益作為最大嘅目標啦。係。咁但係即係而家我哋要你用黨嘅利益為最大目標。
但係呢個問題就係中國佢會同你講話，其實西方世界都係咁樣噶嘛。因為我哋有陣時我哋成日講啲咩 ESG 啊，跟住然後大家 stakeholder 唔知乜乜 model 啊，跟住就話 ESG 嗰啲係粉飾帳目嗰啲伎倆嚟嘅啫。有幾真㗎呢堆嘢係？邊堆嘢咁？即係譬如話嗰個即係 ESG 或者我哋有幾多有企業社會責任嗰堆嘢，可唔可以化成為一個 model 啊？用翻而家中國做法，嗰啲都係形象工程咯，係攞嚟粉飾帳目啲咁樣，等樣嘢好睇啲，包裝咁樣。好似所有企業咁請啲經濟師翻嚟都係包裝，上下電視包裝間企業咁樣。其實佢唔當你研究嘅。喂，少少唔同嘅 ESG 啫嘛，你話你負咗社會責任，佢唔當嗰係責任嚟嘅，咁係包裝啫嘛。同埋 ESG 所以實際上企業就係賺錢咯。你西方係咁，大陸嗰啲你而家做得起嗰啲，其實目的都係賺錢啫嘛。咁但係你一趌起身賺到錢，你俾佢見到，啱啊，埋嚟開座談會咁啊。佢想個 signal 又唔應該唔知係咁嘅，個 signal 咧就係可能係市場覺得或者民營企經營艱難。咁講真啦，你唔講，大家都知道嗰個艱難就係因為可能你啲資源我俾我又唔見得咁艱難喎。一個40歲嘅僆仔可以成千萬請個 program 翻嚟，都唔係好艱難啫係嘛？係咁啊係。嗱佢咁樣嘅，嗱佢有一度咧就係話要破除公平市場競爭嘅障礙。咁即係話咧，可能之前覺得個市場都唔係好夠公平嚇。咁啊國企咧就即係國企可能會比較容易啲攞多啲資源啊，或者容易啲貸款啊，或者有啲政策傾斜啊咁樣樣。咁啊民企好難做啊嘛。而家唔係啦，我哋打破呢個障礙，解決民營企業融資難、融資貴嘅問題，即係等你易啲融資又平啲融資，係嘛？解決呢個拖欠民營企業帳款問題。哇！真係好難。咁佢座談會坐喺度嗰啲唔應該係呢班友喎，係咪應該係啲地產商準備執笠嗰扎？唔係，我又奇怪喎，點解李嘉誠唔喺度嘅？佢都係民營企業嚟㗎。李嘉誠唔使，佢冇融資困難啦。咁啊，你一大堆六房，有好多係融資困難，我又唔見嗰啲坐喺度被座談嘅。但係嗰個感覺就唔同喎。即係如果你成個前排都係恒大啊、碧桂園啊等等嗰扎就係破產民營企業座談會喎。救市座談會咁樣感覺唔係一樣。咁你提到話嗰個融資困難啊嘛，咁我咪一諗，照計融資困難應該係嗰扎坐喺度啦，係嘛？又啱喎，唔係講佢釋出呢個signal 咯。OK 嗱，講埋仲有啲咩問題咧？話答我啦。嗱，就係呢個集中整治亂收費、亂罰款、亂檢查、亂查封嘅問題。嗱，聽到呢度咧，其實有幾個。咁你坐喺度被座談嘅係咪應該地方政府？咁啊係，照計唔應該係民營嗰啲頭喎。係，所以啱唔啱？照計一間公司唔可以亂收費、亂罰款㗎，公司嚟嘅，咁可以收費罰款嘅。係嗱，即係咁樣，一可能咧就同呢班嘅科技大佬嗱，佢哋做代表嗱，就同你講嗱，你哋呢班民營咧就唔會再有融資貴、融資難、亂收費、亂罰款嘅問題，因為我同佢哋已經講咗噶啦，即係皇上一聲令下，其他人全部識做，唔好容易啲俾佢哋融資，唔好再亂收費，即係咁呢個都算係。計劃經濟令到市場經濟啲，得唔得？咁你共產黨帶頭咁傻呢班友係咪塞晒啲錢俾佢啊？唔罰唔知仲要塞俾佢，可以亂融資。咁你亂咁融資可以做到咁大嘅時候，咁你都要精忠報國啩？唔係咁呢個同埋個問題，如果你要融資咧，你就唔會係任正非坐喺左手邊嗰扎噶咯，你應該係任正非嗰扎坐喺左手邊，右手邊應該全部都係銀行坐喺度噶嘛，即係你記得派錢，你記得收錢，你兩個自己搞掂佢，即係咁樣嘅嘢嚟噶嘛。而家你淨係一班民營企業全部都係收錢嘅，咁講融資又好似係咪唔係好 make sense 啊？會唔會隔離潘功勝或者人行坐喺度，係隨便要即係有錢大家揾咁樣嗰啲㗎？唔係都可以叫埋佢嚟嘅，唔係佢而家要俾座談嘅就係呢扎啊嘛，即係呢扎咁嘅民營，似覺就唔係好想走埋一齊，係即係嗱老實講，如果佢唔係被座談咁，你俾人叫晒翻嚟嘅話，點會一齊坐喺度傾嘅？冇傾嘅，大家理論上同行如敵國，
係咪？大家喺度賺錢嘅，你砌低我，我砌低你，一定咁樣噶啦。咁你而家你夾埋呢班友一齊，好似要合作做一啲嘢，仲有個口吻係啊，好似一致對外咁嘅啲對抗。咁其實應該係後邊有啲 project 喺度嗯，有啊，大 project 啊，係咪對付美國咧？對付邊度咧？即係要一齊做一啲嘢，咁一齊去做一啲嘢嘅時候，得我而家我打本啦，即係有啲咁嘅口氣喺度咯。咁你如果你一齊做一啲嘢去對抗另一啲嘢嘅時候，唔係好似一間市場企業喎，唔係好似利潤極大化喎，唔係好似同股東交代緊喎。試過係俾國家攞咗嚟而變成一件軍備武器，我諗佢慢慢變咗軍工股咯。係。不過你講得啱喎，即係如果我哋係一個市場操作嘅話，大家有錢大家揾呢，本身就一係就坐唔埋一出嚟，一坐得埋出嚟嘅時候呢，按道理就好似 Honda 同埋 Nissan 咁樣行出嚟簽個 M&A 就算啦，即係唔使咁大壇嘢啦。同樣嘅道理，你有冇見到香港嗰紮地產商嗰啲日頭坐晒一齊喺度？有簽北部都會區咯，係咯，被座談嗰陣時咯。除咗被座談嗰陣時，係啊，你講得啱啊，係有個 project 喺後邊噶嘛。係喎，真係開親呢啲座談會都唔係好嘢嚟喎！你知唔知而家開完北部都會區啊，好慘啊！嗱，先有田少出嚟講停賣呢個賣地2年，政府唔係好點理啦。星期一光明頂啊，阿何柱國又上嚟光明頂，又要同你講多次停止賣地3年啊！即係睇起上嚟，大家都真係要對住呢啲座談會去非常之煩。喂，但係咁而家個問題就係內地民企擋唔到噶嘛，你唔係香港嗰啲咁曳曳噶嘛，揾啲人出嚟講嘢噶嘛，咁但係內地民企佢要搞你都預咗佢嘅，咁但係呢個一定唔會係市場向好嘅消息嚟㗎嘛。係啊，所以咁樣炒上去，其實就係下邊有啲文宣啊、喉舌啊、禮橫節曲，係咪大行監生唱好，咁都潑出嚟㗎嘛。喂，我想問下咧，咪先我哋由不如嗱，即係呢件事就大約都評論咁上下啦。我哋其實想借呢件事咧，就探討一啲類似我哋之前有傾過一啲關於計劃經濟、市場經濟嗰啲問題嘅。就譬如話，即係民營理論上就 versus 就國企啦，係咪？咁但係衍生嘅問題就係話，講到好似係咪盡量多民營好咧？係嘛？即係民營同國企係咪一定要？即係一定係會互相排斥嘅咧，咁樣樣嚇。咁因為因為譬如美國嗱，美國嗰邊又話想 reprivatize 咗啦。個財政部長就話，而家美國之前個問題就係你個政府開支太大嚇，咁咧你呢個咁樣嘅政府開支谷出嚟嘅經濟咧，就只會造就通脹，所以唔得，我哋要 downsize，我哋要 cut， 即係我哋要 cut spending 咁樣樣。國退民進係啦，係咪即係民營同國企之間係國企之間呢件事係咪就係所謂講緊嘅國退民進或者國？但係你個餅係咪大到可以大家一齊做都仲有 capacity 咯？嗱，我係想問下博士，你譬如以前咁講，香港電台咁又有商業電台係嘛，仲有幾個電視台一齊做都冇嘢㗎。咁你個 capacity 容納到咪得咯？你都容納唔到嘅時候，咁你一齊做，其實我又睇唔到有啲乜嘢空間咯。同埋你一齊做，大家會比較啊嘛，個質素、個成本、效率各樣，你做下，自然有一個睇到係相形見絀，咁佢唔襟撈啊。咁佢一係個定位轉咯，譬如香港電台咁樣，係嘛？播下解放軍啊，播下嗰陣時二戰嗰啲咩國共內戰嗰啲片啊，咁樣都邊冇電視台播啊，大佬自殺咩？咁你佢呢個唔係商業決定嚟嘅，佢唔係諗住為收視嘅嗰堆嘢，咁你唔好咁怪佢。係啊，佢咪做呢啲嘢咯，而家嚇，咁慢慢 streamline 咗去做第啲嘢。咁你以前嘅香港電台都係㗎啦，都係做埋啲咩粵劇啊，啲冇人聽嗰啲，即係你冇計㗎啦。咁你佢做一啲個 market 唔做嘅嘢，除非係咁樣。所以你講緊即係民企國企係咪共存爭就爭在大家嗰個 market，即係你裏邊再細分係咪同一樣嘢？如果大家做緊同一樣嘢，有比較嘅話，就整下有一邊就一定冇得做。一係就國企嗰邊賤平賤賤咧，就搶爛市。如果唔係嘅話，就真係佢啲質素太唔得，做下佢自己冇得做。
除非你就拆開兩嚿啊，有一嚿嘢根本市場係唔想做，咁嗰嚿剩餘物資剩餘個部分咧就俾咗國企，因為咁。喂，但係如果我哋咁樣睇啊，嗱，我當一個 market 存在啦，咁然之後有唔好話國進民退、民進國退先啊，亦都唔係話講 natural 嘅分工先，有冇可能大家係做緊同一件事，有啲係國企，有啲係民企，依然相安無事？即係舉個例，即係大陸嘅銀行係咪就係咁樣㗎？即係銀行係絕大部分係民企嚟，國企嚟㗎嘛，但係有大量細嘅民營銀行。你覺得大陸銀行冇事咩？我又唔覺得冇事。喂，同埋你講緊你咁肯定係冇事？唔係大陸點樣去分佢民企同國企咧？不如問一問吧。嗰啲公司不分嘅，梗係分唔到啦，撈埋一住。同埋當國家有需要嗰時，佢就變國企嘅，可能係會。佢根本徹頭徹尾都係國企，只不過下邊就有少少扮晒市場化嘅，揾啲所謂市場嘅人物入嚟啫嘛。嗱，咁呢度我哋又 put 咗個新 concept 出嚟啦。國企、民企最簡單嘅講法就係，其實你好熟㗎，香港咪有啲公司型參與嗰啲咁嘅項目㗎嘛，房屋有啦，基建有啦。咁你自己話得唔得啊？去到尾如果唔爆咪得咯，即係如果佢仲夠錢嗰陣，其實佢就好 balance 到呢樣嘢嘅。你窮嗰陣就好煩嘅啦，即係尤其是。其實我理解佢都應該有啲割裂嘅，某程度上即係分工係幾清楚嘅。邊啲係公負責做，邊啲私負責做，應該係分。即係雖然你項目叫一個啦，咁但係裏邊都有啲嘢拆開嘅。其實你斬咗件都係你有你，佢有佢嘅。我好難理解一個政府同一間私人公司。嗰啲伙計可以撈亂翻工，跟住即係盤帳可以撈亂睇，啲資料可以撈亂用，我好難想象咁樣咯。所以你一定係你同一個項目，你話係同一間公司，你話一齊做都好啦，你都係可能有幾嚿嘢，可能一嚿係佢嘅，一嚿係你嘅，應該係咁樣。啱啊！以前我哋記得我幫嗰啲公私營合作或者嗰啲係公司化咗嘅公營服務機構呢，佢就應該係有一個部門負責揾錢，有一個部門負責使錢。揾錢嗰個部門諗嘢好商業嘅，使錢嗰個部門咧諗嘢好慈善嘅。咁 so happen 就係同一條帳目出咗佢就算啦。即係賺錢一個俾貼錢使錢。你嗌使錢，你試嗌民營個客梗係唔等使嘅。咁如果你使錢要使得即係比較。使得正義，使得有一個社會道德等等咁樣嘅諗法，咁你咪揾政府做咯。喂，頭先阿 Jackie 話最緊要有冇錢賺，其實呢個理論上同博士講個餅係咪越嚟越大，應該成正比嘅，即係比較少就係個市場越嚟越細，但係你越嚟越賺錢噶嘛，即係應該比較少。喂，但呢個係咪一個定律嚟嘅咧？即係如果國企嘅比例太多嘅話，個餅就越嚟越細咧，係咪咁樣？或者嗰個？即係點樣令到個餅幾大應該係 exogenous 嘅，即係你講緊成個市場嗰個需求。嗱，譬如你而家你講緊大陸嗰個 AI 市場咁講，咁你睇需求嘅啫，即係整體大家對 AI 有冇呢個需求？當然你可以話政府帶頭去刺激，咁你刺激都要有先得㗎，係嘛？所以頭先咁即係話我先個餅嘅大細就即係對外㗎啦，但係會唔會做爛個餅咧？呢個就可能睇個產品會唔會炒車啦？首先 Jackie 就話做爛市咧，通常係個價格嘅角度嘅，就你講個餅大唔大，你講個量。係就係講個會唔會俾個即係俾個價格嚼爛咗咯？我未見過有人做爛市嘅喺國營企業嗰度嗱，當然有應該咁講，可能有一啲出嚟我未諗到啫。但係用翻頭先博士諗嗰個講法啦，即係我從來唔覺得香港電台做爛咗市嘅。即係佢用咗最貴嘅嘢啦，佢用咗做好多嘅嘢去做啦。佢好似感覺上唔會因為港台加咗人工，然後商台要加人工。所以雖然商台應該係要加人工嘅，即係強烈建議係。買佢做得好就冇做爛市，但係你呢種公私營一齊做爛市嘅例子喺香港有一大個嘅，2個先公屋、公立醫院，你平都唔交關，仲咪做爛市？公屋佢做爛咗市係佢做爛咗邊間市啊？係，但係如果佢分開公屋個價錢同 market 嘅價錢差好遠。係，但係佢有要求喎，即係你要有。你做爛市嘅意義咩先？就係嗰個價太過低殘，即係同你個 quality 都唔成正比嘅，係咪？咁佢咪做爛市咯？但係你公立發展商未死啊？嚇？
發展商冇死到啊，即係佢做咗個市做到好殘，但係發展商賣一手樓我又係嗰啲嗰句，你咁肯定啲發展商冇死？好唔係，如果你以前你有個特定嘅要求嘅話，就可能即係你要價，即係你要 product 個要 segregation 咯，即係你喂個 market segregation，即係你淨係個大餅裏邊你要分開，譬如話嗰個公屋居屋，你係要特定嘅人係咪？你要經過審查咁你資產嘅你個 product 要唔同先得㗎，點個 product 冇 differentiation 啊嘛？你一間公屋同間居屋差唔多款嘅啫，而家。咁，但係好難。公屋嘅賣嘅價錢同居屋賣嘅價錢唔同啦，間居屋同出邊嗰啲私樓可能個價嗰個款又唔係爭太遠嘅啫喎。而家出邊啲私樓你估起得好靚，睇落靚啫嘛。係有一輪做爛咗市嘅，就係個居屋好似做爛咗市，做爛咗私人市場市嘅。咁另外就係都事實上咧係做爛咗一種市咧，就係有一種所謂廉價屋咧係冇咗嘅。香港係曾幾何時出現過一個私人市場廉價嘅出屋嘅，咁嗰個咪就係睇你做爛市係咪要做爛到啲私人做唔住執笠先？即係而家你譬如公屋嘅市場，公立醫院嘅市場，佢不至於令到私家嗰啲執笠。但係佢扭曲咗好多嘢，個定價各樣嗰啲有好多係扭曲咗，或者排隊嘅時間啊。咁你當你個市場有啲唔尋常嘅 distortion 嘅時候，咁你會唔會話佢係有問題？你即係譬如話一啲譬如急救服務太平啊嘛，即係濫用急症室嗰啲啊類似。但係你望，但係嗰啲公共服務又好難完全市場化咁樣。唔係喎，如果你講身體檢查咧，的確真係做爛咗事嘅喎。而家你身體檢查私人市場咧，同公營市場係一定 distort 咗嘅，因為你而家去私人市場係純粹要俾到好貴啦，要有保險啦、貪快啦。咁公營市場咧就係根本上係一般普羅大眾會死慳死抵都擠爆咗落去，哪怕個公公婆婆好危急都好啦。基於個市場嘅即係根本上價格差異咧，佢唯有排呢個公營嘅價格嘅，而唔係俾少少錢就可以有個私營服務。你當然政府插得手嘅，或者國家插得手，佢一定有啲 public nature 嘅。問題就係插手插到咩程度咁樣。咁如果你即係香港咁計，我諗個干預又唔係少嘅，插手程度都重。不過 anyway 佢都叫做分翻開，即係公立嗰屆係公立，公營嗰個係公營，你分得到嘅，你睇得到嘅。但係大陸唔係啊嘛，佢撈埋住咁樣，間民企佢插個黨員又係每一層每個 layer hierarchy 佢都插個黨員。佢咁樣插法，其實佢就做你猜埋一嚿，係公司猜埋一嚿，即係公私不分。不過譬如你講，不過頭先講房屋同埋醫療都，譬如私營同埋私樓都懟唔死，其中一個原因可能就係佢控制到個供應啊嘛，即係譬如你。係得咁多樓，得咁多樓，每年得個幾萬個咁樣嚇，即係呢個就係施永青同梁振英有拗交。跟住第二個就係譬如你醫療咁樣，喂你讀做醫生咁得個門檻咁高嘅咁樣，咁你係永遠都唔夠需求。但係中國有少少唔同喎，中國香港你可以叫做俾佢做個實驗咯，即係佢拆開一嚿公嘅一嚿私嘅，你買你個公嗰度大啲啊細啲，或者佢即係個比例點懸殊法啦。即係你會睇到 over the time 佢公同私嗰個營運出嚟嗰個分別，然後用呢種方法去淘汰其中一邊。咁你某程度上都 OK 嘅。你譬如你睇咁耐，公立好做得好唔好？有啲嘢好嘅，大家知。私家有冇啲嘢好啊？有啲嘢好，大家知。咁你喺度慢慢可能檢討個賽果之後執佢。但係如果你以共產黨嗰套咧，咁佢猜埋一嚿咧，你睇唔到。即係你話評估到佢公同私嘅分別，因為佢先差埋一嚿。第二，你咁樣撈埋一齊嘅時候，肯定個黨委話事啊。你插咗個黨員，佢話事。咁你本身嗰嚿嘢就唔係咁噶嘛。即係可能都有黨員插落去，不過唔係即我諗初起家就冇乜嘅，越插越多啦。咁你越插越多，去到個位嘅時候，佢個 mission and vision 佢成嚿嘢嗰個高嗰個 objective 仲係咪原先咁樣咧？如果當佢唔係嘅時候，佢仲可唔可以？即係繼續咁樣產生到盈利啊 R&D 到啊，跟住有好多發展咧。嗱，呢個好成疑。但呢一個咧，正正就係我哋想問嗰個問題嚟嘅喎，因為我哋以前都知道啦，即係從個傳統經濟學上面嘅理解咧，公同私係分翻開嘅。咁一係你最多搞少少 CSR 就係你本身賺咗錢攞翻少少 percentage 捐翻出嚟，最多仲可以免稅添，咁樣就做咗出嚟。咁所以公同私咧，我哋係有個嚴格嘅分工，究竟做啲乜嘢？咁但係會唔會中國其實佢就發明咗一樣嘢，我公司撈翻埋呢一個就是我們的最新管治方法咧？你撈翻埋，如果公同私本身個分別唔係好大，就冇乜問題。
即係譬如咧，你香港講啊，你香港揾啲公務員撈埋啲私人企業一齊做嘢，大家差唔多人工，大家差唔多咁叻嘅。嗱，我而家唔係話啲公務員好渣嘅，啲公務員有啲好叻嘅。能力差唔多，人工差唔多，咁啊 OK。你撈埋之後咧，最多係制度唔同。如果大家嗰個 mission vision 都唔爭好遠，可能個問題都未必好大。咁但係你而家唔係啊嘛，共產黨硬減人工，銀行啊銀監冚唪唥減咗半人工。咁你而家你出邊嗰個40歲僆仔先話成千萬請個 AI 翻嚟，咁點啊？點樣撈埋一齊猜埋一嚿做？我睇唔到啊。不如譬如你講緊中國咧，即係有個好得意嘅現象，即係譬如話你美國係當譬如行市場經濟民營啦咁樣，咁譬如銀行，咁最尾就會有啲好勁嘅銀行出嚟噶嘛，即係做得理論上做得最好嗰啲啊，你唔好理佢係靠關係定靠咩都好啦，即係譬如自己最大譬如 JP Morgan 係嘛，跟住譬如美銀咁，如果你 IBank 就譬如高敏咁假設，咁有啲就中小銀行咧，咁你中國好特別嘅就會譬如六大銀行咧，佢好似間都齊輯差唔多咁樣喎。即係佢即係你呢個係都係做福利嘅啫嘛。咁又好似冇乜，即係睇落又好似冇乜問題。即係佢咪用一種咁嘅方法去平衡？冇乜問題啫，我睇落就唔覺得冇問題。唔係我想問得 mark to market 冚唪唥執晒。喂，你試下啦。唔係，我想問博士，你覺得譬如中國啲咁重要嘅企業咧，出到嚟最尾都係3巨頭、4巨頭，呢個係一個刻意安排定係一個叫做 condition 咗嘅 market 出到嚟嘅結果咧？即係譬如有3巨頭，電信有3巨頭，銀行有6大銀行即係然後咁唔係市場本身做下都係做剩幾嚿嘅，好多嘢都係有個 oligopoly 嘅 natural outcome。咁你睇香港啲油公司啊、電信商啊，即係呢類咁嘅公營層面嗰啲，好多剩咗幾嚿。英國都係咁噶，超市都係咁噶，唔好話即係公營啊。咁即係我諗佢又唔係完全 against the market 嘅，即係都有啲順住個形勢就係有咁嘅發展有幾嚿。不過如果你咁幾嚿，你撈咗咁多公營嘅性質同埋人馬入去裏邊嘅時候，佢成嚿嘢嗰個效率我就會好懷疑咯。如果你本身做一啲譬如係有嘅，咁可能問題冇咁大嘅，係咪？你轉咗個井佢自己噴出嚟，咁你其實你執佢出嚟都係賣啫，冇乜技術好講噶啦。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嘅，你講緊話 AI 嘅，咁又唔同喎。吧各位網友，如果想獲取更加多關於財富增值、理財投資嘅資訊，歡迎加入財富 BB 班。購買方法有3種。第一，成為財富 BB Club Patreon 嘅會員。方法二，喺現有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裏邊有一個新嘅財富 BB 班嘅 Tier， 連埋大伙85折優惠。方法三，喺 Patreon 裏邊嘅 Shop 商店單購2024 2月版。今日開始理財投資，我哋喺班上面見啦。我哋嘅網台工作室經已開啟咗 IG account， 想收看最新嘅突發內容、新聞評論同埋節目資訊，即刻 follow。講時事，論經濟，報道法庭新聞，小爆荒謬人士。星期一至五，香港時間1點鐘，一齊收看午間新聞評論 live。如果你本身做一啲譬如係有嘅，咁可能問題冇咁大嘅，係咪？你轉咗個井佢自己噴出嚟，咁你其實你執佢出嚟都係賣啫，冇乜技術好講噶啦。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嘅，你講緊話 AI 嘅，咁又唔同喎，係嘛？但係如果我哋話嗰個嘅即係公營或者呢一個國營機構點樣有效化咧？曾幾何時呢個世界30年前發明咗一樣嘢噶嘛，叫做即係咩公營機構公司化啊嘛，即係間公司入邊即係已經將企業管治嘅方式擺喺間公營機構身邊。NPM 啊 New Public Management 有冇用到咧？其實 turn out 其實係即係領展咁樣啦嘛，類似好似。領展係賣出去嘅，差唔多領展係要賣出去先得嘅。如果唔係調翻轉啦，我係可能個 board 冇變到，下邊嗰啲論功行賞有績效管治。即係營運基金咁上下，佢有 spectrum 嘅，佢有啲係完全 privatize 咗，有啲嘢某程度上 corporatization， 咁有啲又唔知點，即係 train fund 咧，即係有啲可能引入一啲市場嘅元素，
即係 market element，即係其實有一個 spectrum 冇嗰陣時我讀書都有學過，咁我覺得就冇乜分別嘅其實，即係亦都要睇你本身嗰個 product 或者個 service 究竟個性質點樣啦，係咪適合即係引入私營啦？咁亦其實有好多嘢都唔係咁 extreme，either public or private 嘅，都係 in between 嘅。咁你某程度上有公營嘅參與，即係咁參與唔一定坐 board 嘅，係嘛？有啲嘢咁，即係你依家你純市場嘅嘢係咪完全政府唔會管咧？又都唔係噶。啊，咁有啲嘢即係佢本身好 public 嘅，咁你可唔可以有少少 private 嘅 element 喺度都可以嘅。咁但係你話落到去邊度叫最好咧？咁要試咯。每個產品每個服務都唔同，甚至每個地方可能都唔同。咁你每個唔同地方，就算同一件產品嘅需求都唔同噶嘛。咁你一路試嘅啫。即係香港咧，以前咧就斬咗兩嚿俾你睇到，咁啊大家一路揀一路試。咁但係即係你咁樣睇就容易比較睇到即係個高下嘅優劣啦。但係如果你好似大陸咁樣，而家佢一統天下，佢話晒事係咪？你一係就同政府一齊做，如果唔係唔好做咁其實。睇唔到咯，即係個效率你冇辦法評估。因為你即係啊，即係嗰個民營國企嗰個解讀，其實即係已經係好冇乜意義咁樣喎。即係因為譬如你個國企，其實就係政府係大股東咁樣，咁呢個即係你呢個當其中一個啦，或者你有黨委，或者你大嗰個我哋唔覺得好叻。唔係，你唔好講嗰下先死火。唔係，唔好講你，唔好嚟咧。一個重點係，喂，即係咁。你理論上，如果嗰間公司，我假設佢冇任何國家背景嘅，冇國家資金嘅，咁佢理論上係民營啦。但係唔係喎，但係個政策係國家主導喎。咁即係我哋就再探討國企民營，又好似經驗唔係太重要啦。譬如話國家要你借錢俾高科技，咁啊全部銀行借晒俾高科技咁樣。咁嗰啲銀行係實際上都係國進㗎啦，都係國營㗎啦。即係你講緊民營咁咪包裝嚟㗎嘛？即係等於民營裏邊嘅 ESG 咁嘅包裝嚟㗎嘛？不過而家調轉，係一個本身嘅國企嘅膽，又或者一個民營嘅包裝。不過你呢個講法咧，係更加之我哋喺以前 model 做唔到嘅嘢嚟，因為以前我哋講嗰啲即係所謂嘅新管治模式嘅 spectrum，咁你可能調翻轉啊，引入一啲私人股東入去啊，又或者引入一啲私人管理嘅方法啊，都叫做係一間公營機構嘅公司提升績效嘅一個好好嘅方法啦。但係而家佢而家所以私營公司就係引入少少公營嘅人馬入去，但係其實嗰條友先係話事，佢係控制大局嘅。咁你死唔死？根本就即係佢外行管內行，調轉講就啱。但係因為我譬如阿馮講嗰隻咧，就話我叫一間銀行捐錢俾或者借錢俾某一間私人公司，或者嗰間私人公司係因為得到頭先嗰個中間人嘅恩幸啊，即係覺得呢個人乖乖地啦，即刻攞嚿錢科俾佢。其實喺經濟個 model 上面，呢堆嘢係咪完全喺即係過往 econ 上面冇出現過或者解釋唔到嘅嘢嚟嘅？因為佢又唔係公營機構喎，即係我又好難講呢個叫某程度上嚟講，你公營插嚿嘢落去，嗱，你喺經濟度起個模型咁簡單啫嘛。Optimization 當中有價有量，大部分 variable 唔係價就量，是但一樣嘅。咁你如果你加嚿公營嘅嘢落去，咁你其實咪即係將成個量斬開兩嚿，一嚿 private 一個 public，兩嚿嘢唔一樣。即係你要 hold 起一個 public 嗰個量，譬如你政府插得手，一定係可能指定要某啲量。指定有啲價，咁你咪當中價同量你斬咗兩嚿咯。價就係 average of 嗰個 weighted average of 嗰個公同私，量就係將佢加埋。咁你其中公嗰嚿嗰個價同嗰個量，就政府指定咗。但係你指定咗嗰嚿同 optimization 出嚟嗰個 private 嗰個價同量嗰個最優嗰個量同價係唔同噶嘛？多數唔同噶嘛，冇咁巧一樣噶嘛。係個 efficiency 咪咁樣嚟咯。即係打個譬喻，譬如話而家你要谷 GDP 嘅咁樣，咁理論上假設你生產底褲嘅，咁啊10億條就好夠啦咁樣，咁但係因為谷 GDP 係嘛，咁啊就啲咁啊唯有谷爆佢啦，咁啊出咗30億條出嚟咁樣，咁結果個價嘅就博少人，然後全民都要有一條，但係又買唔晒，成個美國同你買底褲都搞唔掂，即係呢個其中3億人咧買1/3。其中一個例子，但係即係如果去到投資者呢個就係一個好 challenging 嘅問題啦。即係究竟我哋點樣？
即係第一樣嘢，我哋點樣睇呢間假設係一個民營企業，佢會幾有國家指導咧？第二就係呢件事好定唔好咧？佢可能係好嘅噃，因為可能有個政策傾斜。佢插個黨員，你鬼知佢閂埋唔做乜嘢？唔係嗱，有啲好灰色嘅，譬如話我講地鐵咁假設啦。嗱，咁地鐵係政府有股東噶嘛？咁佢的確係絕對政策相關啦，係咪先？你所有土地政策有關係事，運輸政策有關係事，咁同埋得佢一個獨市嘅嚇。咁佢既有政策傾斜嘅好處，但係就有唔市場化嘅不明朗性啦。譬如話地鐵原來投資咗1000億喺北部都會區嘅咁樣，呢個未必係市場市場利潤最大化決定咁樣。咁呢個即係要作為一個投資者就多咗好多嘢要諗啦。我覺得地鐵個回報係穩定㗎，係嘛？即係好似深烤都一樣㗎嘛。睇你計唔計地價呢樣嘢咯，即係唔知啦。而家方便同你評論過，冇記咗添，唔好意思，唔好意思。不過如果你作為一個咁樣嘅集體運輸，你俾咗個即係政府插手嘅情況落去，咁佢有政府嘅任務，佢又要提供一個即係公營集體運輸系統，但係佢自己本身又要利潤極大化。佢利潤極大化，可能就係做地產，係啦，無心搞運輸，咁你其實呢兩嚿嘢係咪應該撈埋一齊咧？即係本身個設計就係俾佢，其實同時間佢兩邊都搞，即係叫一啖砂糖一啖屎，係補貼咁樣嚇，係啦，你自己溝勻佢，等嗰嚿嘢冇咁臭啊，係食得落口啊，咁解啊嘛，係係咯，咁所以如果你個設計已經係等佢自己溝，政府就唔應該插手。咁樣嗱呢個係個單一，即係其中一個例子啦。咁香港譬如大部分以前都唔係話好多呢類例子，咁但係譬如去翻中國嗰度咧就好好玩啦。即係話而家變咗個投資者要諗有邊啲民咩企都好啦。就嗰個邊啲有砂糖，邊啲有屎啊？係啦，嗰個砂糖就係政策，睇唔到幾多砂糖，就係政策紅利咯。其實即係譬如話佢而家突然間呢班搞科技，佢咪有政策紅利咯？因為好明顯就係有政策傾唔傾斜到一回事，但係起碼有個意欲去政策傾斜俾佢先嚇，因為佢講到明啊嘛。嗱，你冇亂罰佢嘅錢。嗱，呢班搞緊科技唔好，即係個 message 好簡單啫。你搞科技唔係唔好亂咁罰你錢咯。咁你唔係搞科技咁就。就亂罰你錢咯，係咪先？嗰邊罰唔夠數，睇你有冇彩。嗰邊抄車牌抄少100張。喂，你一個國家嗰啲下邊啲企業可以隨時俾人亂罰錢嘅。大佬黑社會收陀地都有條規矩啦，係嘛？你係亂咁罰錢可以？唔係，咁佢講咗呢個係產業轉型係一個暫時唔係長期嘅，即係你轉型咗就唔會再亂咁罰你錢噶啦。係咪？即係你而家做底褲，你他日你做 AI 底褲。唔係喎，我理解係暫時性唔亂咁罰你錢咋嘛？係啊，你做到你轉型好之後就繼續亂咁罰錢嘅。咁你轉型唔到，梗係要受。如果你轉型唔到，你真係辜負咗國家對你嘅期望。如果你轉型到咧，轉型到我相信佢都照罰翻你。唔會轉型到唔讓你咯。咁你 AI 發展呢個係長期嘅嘢嚟嘅喎。好難。即係等於中國邁向呢個有特色嘅社會主義係長期嘅事業嚟嘅。咁佢長期都係罰錢喎，仲係亂咁罰嗰啲。唔係，即係如果你唔係搞呢樣嘢，就可能會唔覺意俾人罰咗錢。如果你跟住緊呢個產業，跟住緊呢個改革發展嘅話，就好啲嚇，就好啲。就因為主席即係其實佢叫你搞咩啦。佢叫你搞同美國鬥嘅武器，你又要照做啦。咁呢個係對應嚟噶嘛？我哋上集講過上善若水係咪先？你兵來將擋係咪？你出 AI，我哋咪出 AI 咯。怕咩啊？咁佢做嘅漸漸唔係最利潤極大化咯。話睇市場做噶咯。如果中國係利潤極大化，個經濟就可能唔止咁啦。我哋個 GDP per capita 就唔係咁啦，係咪先？係即係仲唔會同你講，嗱，而家中國有錢過台灣幾多？你對住 capita 條數，你就知，咦，爭啲啲喎，仲係咁。但係但係望翻另一個問題先啦，我當你而家我哋用嗰個講法啦。如果我終於明白咧，民企、國企同埋民企變成國企，國企變民企咧，就係一啖砂糖一啖屎嘅問題啦。咁我哋作為一個局外人啦，我作為個投資者啦，嗱，如果我投資呢一個地鐵，我見到喎，因為地鐵做幾多地鐵？喂，你唔好講地鐵啦，或者I mean，我話唔講地鐵，但係I mean，如果地鐵呢啲我哋睇得到啊，仲叫做有份報告啊。佢整間咁樣嘅 let's say。呢一個咁樣嘅
騰訊等等嗰啲出嚟，阿里巴巴嗰啲出嚟。我其實作為投資者，我點可以 project 到佢未來嗰個砂糖同埋屎嘅比例啊，或者其他？因為你地鐵做得算係唔透明度咯。如果你喺政府有公營參與嘅嘢，都有透明度嘅。政府有公開資料守則，有好多資料應該公開嘅。以前嘅政府啊，而家就唔知啊。咁你上市公司要出回收噶嘛？咁呢啲嘢睇到晒嘅。你大家睇得清楚，睇到個波，睇到佢點做嘢，睇到佢點使錢。咁你有好多嘢可以計到嘅都。而家大陸睇唔到。所以其實大陸嗰個所謂嘅公司合營，其中一個最大嘅問題，唔單止係在於公司合營本質上有問題嘅，而係佢唔 transparent 嘅。即係如果我喺香港啲公司合營，佢 transparent 嘅，大家約略都摸到嗰啲即係好與不好嘅比例。咁但係如果你擺喺咁，所以點解個金融中心個資訊自由流通咁緊要？你成日消息封鎖㗎，做唔到咧。或者解釋到點解個 P 咁低咯？就因為我好難去冇呢個風險，因為個交易成本實在太高咯。即係譬如你話政策扶持，咁啊可惡嘅美帝都好多嘅。譬如話你晶片法案，咁但係人哋話俾你知，呢度就30億，呢個40億，你就做呢樣嘢咁樣啊嘛。咁譬如話你而家呢種咁樣政策扶持得嚟，又唔知係點樣扶持法，佢扶持你嘅方法就係話得啦，我唔會亂收你費嚇。我點樣我點樣去我點樣卡落去個股價度？即係你諗下，小米、雷軍嗰啲全部都係上市公司嚟噶嘛？好，你亂罰款冇咁罰款，咁我即升幾多好咧？冇錯，所以呢個就我亂咁升咯。呢個就係我認為咧，全世界咧即係好勁啊，好偉大啊！即係行出第3條道路啦，就係價值投資同埋 technical 以外有樣叫炒政策。嗱，比較少著書立說有呢方面嘅嘢，我覺得香港係可以。炒政策咪即係賭博？唔同咩唔同咩叫賭博啫？你賭博就係你睇唔到，同你事先即係估唔到啊嘛。係啦，但賭博唔係喎，即係你入賭場有個中物，即係唔透明嘅冚住，咁你可以買大細，你咁樣賭博啊嘛。係啊。咁你同一道理㗎。你如果你有盤帳，我冚住唔俾你睇，你買啊，係嘛？咁你咪其實賭博緊啫嘛。博士，我覺得咁樣就唔啱啦。如果你係賭博嘅話咧，就係你冚住咗個鐘，然後全世界買大買細啫。而家唔係，係個可觀睇到。係啦，同埋你要買嘅就係話呢個賭客同嗰個可觀係有關係嘅，係買呢樣嘢。咁你仲戇居？唔戇居，你就係走去個賭場嗰個場出千嘅。刺激，冇咁講，係淨係講可觀睇到啫，冇話個可觀出千嘅，係咪先？佢可能喺後邊同佢講話，我係開個6俾佢嗰啲咧。你知道政策點樣扶持呢個算唔算出千啊？其實呢個都係好灰色噶啦。譬如你去到，你知道政策點樣扶持， insider 知道啲 information 嘢喎，係啊 insider information， 即好似嗰個我費事話佢誹謗咧，而家俾人傳嗰個咧，阿佩洛西。即係話你逢到必贏嘅，佢都告唔到你誹謗嘅，你講廣東話嘅，係啊，冇錯，係啦，即係喂，你全部都中喎，你唔係一鋪兩鋪中喎，你鋪鋪都中喎，大佬咁樣樣，同埋你係最大嗰個嚟㗎，你國會其中一個咁樣樣，咁但係佢話我神機妙算，係嘛？即係我總之我即係你點樣你點咁佢咪算唔算出千咧？咁樣即係呢個都係其實都係好灰色嘅一個。即係監察上面嘅嘢啦，咁樣樣。咁但係即係我咪講翻個炒政策嗰度又係啦。即係究竟會點樣扶持法？扶持幾耐？係咪扶持到咩位？係嘛？係咪扶持到你有錢賺咁樣樣？咁呢個係就最奧妙之處啦。咁但係高風險咪高回報咯。你一講，如果 AI 變成係共產黨攞嚟對付美國嘅武器或者工具，其實就好難賺錢嘅。嗱呢個係冇錯啦，我都覺得好神奇。即係譬如咧，之前百度升咧，係百度宣布咗佢民心一言係唔免費啊嘛。咁啊犀利！我諗咁點賺錢咧？咁得意嘅呢樣嘢就 OpenAI 都免費啦，打殘美國一啲企業係，即係佢個動機係咁樣。如果你打殘咗之後，邊個走嚟 take over market 賺錢啊？呢個後話都唔知係咪佢。係，即係如果你一間企業自己做呢樣嘢嗱，佢譬如佢自己割牛。打殘你嘅，佢打殘你之後，佢自己走去攞翻個 market 啊嘛。係啊，咁你而家你由共產黨主導，你打殘咗之後，就係咪佢嚟攞咧？咁呢個唔知喎。仲大鑊喎！你頭先講話可觀睇到條 policy 已經覺得麻煩啦。而家嘅講法就係有一間可能係攞嚟犧牲嘅民企，所謂然後隔離間民企上位，咁我係隔離間民企，咁咪一開始講咯，壯烈犧牲啊嘛。
咁但係我係個投資者，我點知我投資嗰間係犧牲嗰間定係即係後邊攞咗？或者你嘅目光要再長遠啲啊！你唔係投資佢能夠賺錢嘅你入部分。得去你就預咗啦，即係等於你入得係俄羅斯，如果有機會俾人徵兵啊，走去打烏克蘭。咁啊係，即係你情我願嘅呢啲又係咪？願賭服輸係嘛？即係港股，其實港股咁成日都越嚟越頻密都係咁樣嘅喎。即係譬如你就算上年9月升嗰陣升幾千點，都係政策扶持㗎，突然之間係嘛？即係都係炒政策呢樣嘢咯。啊，咁冇話唔好嘅。即係你估中咗，或者你有 insider information， 或者你通靈嘅咁樣。係嘛？咁樣夾其實係好脆弱嘅啫。呢啲第一，你本身個基本因素冇乜變化，係咪？淨係揾個僆仔嗰嚿嘢話，好平，其實又唔係真係好平，又好靚，真係好靚。佢平過人少少，又冇人哋咁靚，即係 trade off 咗嗰個質素 with 一啲價錢咁樣，即係其實咁啫。你個基本因素冇大變，咁然後你啲嘢冚聲夾晒上去。whereas 你呢堆嘢咧，隨時俾人制裁。你喺美國佬睇嚟，其實你啲升市好脆弱嘅啫嘛。你夾俾佢，佢一聲話聲船制裁你，哇！你冚唪唥碌晒落嚟。但係呢個我有個問題喎，就係政策市如果真係出口術嘅，你或者唔覺意夾咗上去好脆弱嘅，會唔會有機會政策市變到啲好實在嘅嘢㗎？即係會唔會有幾何一次喂嗱政策市真係 long term 嘅，會唔會有啲咁樣嘅情況出現？咪家電下鄉嗰啲咯，即係賺到啱啊，係啊，類似咁樣咁問下博士先，係啦，即係嗰個即係計劃經濟係成功。你邊個位推高咗個咩？邊個市場？我又唔係好覺。咁啊係。家電下鄉成日都做啦，有一輪推高咗美的㗎，我記得係成為咗其中好強㗎嘛，所以買到國際米蘭啫嘛。不過我記得大陸啲零售股都好麻麻嘅喎，呢10零年嚟。之後就嚟執嗰啲就另計啦。當年曾幾何時有錢過買到國際米蘭啫嘛，係咯。係喎，你揾個長嗱，如果你用 A 股嘅睇法，用個投資角度睇法，你揾啲係長期國策扶持或者計劃經濟成功，又唔算話好多。你話最勁嘅股王，你話幾十年係茅台咁樣，咁茅台又唔知算唔算？政府扶持得嘅都係老弱傷殘啦。咁你買嗰啲，你靠嗰啲，你想去咗幾遠？係，石油咯，石油石化咯，都唯一係嗰啲即係真係政府扶持嘅。但係算嗰啲網多盤真係政府，又唔算係，即係又唔係國家要你泵幾多油喎。即係總之佢限定啦，你得幾個你哋咁樣，咁佢哋就賺錢㗎啦。以前咧就通常 monopoly 咧就俾政府立咗嘅。佢本身就唔係國企嚟嘅，不過見你呢啲係所謂戰略性嘅嘢，佢政府就立咗你。而家政府越立越多，周圍插手，四處插手，表面上就國退民進，實際上就國進民退。呢個我想擴大少少咧，即係除咗中國以外咧，即係因為美國而家就要行，佢想行一個真係好似我哋書本讀嘅嗰個所謂比較少啲嘅政府，即係政府少啲，市場大啲咁樣啦。咁譬如歐洲為例啦，咁樣咁呢個有一個好好嘅研究課題啦，即係好耐都係譬如社會主義或者政府個干預好重嘅咁樣。其實即係如果係咪市場化啲個經濟會好啲？呢個係咪一個即係原則嘅定律嚟？應該係，我估計歐洲點解長期比美國個經濟增長低1%，都同佢嗰個整體嗰個制度有關。即係佢個政府參與唔係話純粹政府嗰個稅收開支大咁簡單，而係真係 regulation 嗰啲，可能成個程序主義嗰度都有唔同。即係你如果歐洲嚟講咧，民主起家地啦，係佢好多嘢，佢要一個相當繁瑣嘅一個程序，無論公好私好，佢然後先至可以做到件事。你見到美國而家係拆牆鬆綁，佢唔止淨係話剁細嗰個公營嗰嚿，佢程序嗰度佢都要慳翻，要 skip 咗好多。咁你真係嘅，你一個，我想問你，公同私有咩分別？最大個 hierarchy 啫嘛，其實某程度上咧，你喺一個政府裏邊就係一個好拖 hierarchy，由上面下達聖旨咁一路落好多層遞進。咁你其實喺間公司講緊最有效率嗰啲，
尤其是中小企嗰啲冇 hierarchy 噶嘛，老細同伙計一齊做嘢，咁呢啲係最有效率嘅，應該係咁樣。咁所以即係我諗呢個唔係純粹話公同私，即係名義上招牌上個佔比個銀碼佔比幾多咁簡單，而係你實際上運作起上嚟，其實歐洲個死穴就係有好多嘢慢，你一程序化咗就冇效率，樣樣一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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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我喺呢度就，搞呢樣嘢等生死，搞嗰樣等生死，你就發現即係其實嗰個效率嘅問題就係、即係唔係體現喺公同私嘅。就算你揾一間私營嘅公司，佢都係咁做嘢，佢都係你坐低落單啊，你有冇 allergy 啊？即係問乜嘢啫？即係食嘢食嘢啦，大佬有冇 allergy 自己睇噶嘛？即係你所有嘢都咁樣就慢晒咯，變咗。佢驚你死啊嘛，真係衰啊！一陣間你唔提一提咁，係啊，驚你死，你又行程序啊嘛，你又告佢啊嘛，跟住佢又要行程序要答辯啊嘛，即係咁你變咗程序多嘅時候，嗱民主就係咁，但係就慢咯，麻煩。啱啊，因為其實其實Bloomberg 有單新聞出咗嚟，我同阿馮都未 cover 嘅，就係呢個貿易部部長勒力啊嘛，而家叫係勒力，跟住佢就我哋之前講過嘅，我哋叫佢做 Lulic 啊，係啊，冇錯，唔好意思。咁啊，勒力咧佢就原來有個新嘅 policy 係針對住歐洲，其實就係話嗰啲 ESG 有問題，唔係話 ESG 件事唔好，佢話因為咧你私人企業進入歐洲 ESG 咧，原來要過佢嗰啲委員會同埋 tick 嗰啲 box，咁呢度咧係限制咗好多市場進入，同埋咧，係要指定某幾個機構要再做翻嗰啲 ESG 嘅評估，咁所以你就基本上咧係冇可能係一間細公司入到去歐洲市場，只有大公司入到歐洲市場。所以佢個講法就係問呢個係咪一個市場干預啊嘛？咁但係對於 Nuttall 嚟講話呢一個係一個市場干預嚟嘅。雖然我唔明呢個就係佢做嘅，即係作為一個貿易部，即係呢啲應該 trade 做啊嘛。哦，係啊，係，即係佢哋嗰分工都係走位得都好靈活。不過頭先你講我譬如 ESG 咧，我一開始你又講其實呢樣嘢咪有啲似影響民營嘅嘢。咁但係即係始終我根本唔同就係 ESG 理論上係間公司自己決定噶嘛，即係理論上啊，除非你去講到國家，賺唔到咪唔做咯。係啦，即係譬如我揾到錢嘅，咁我搞啲環保嘢，好咁有錢嘅又搞下啲社會企業嘢，好咁樣搞下啲企業管治嘢。不過當你去到政府介入嗰度咧，哇咁就咩啦？即係譬如話我一定要冇碳排放咁樣，哇！大佬我真係喂咁我即係我作為一間塑膠飲管咁樣，你真係玩我啫，即係類似咁樣咁。即係當然我哋唔係反對保護環境，咁呢個我哋之前其他 topic 都 cover 過呢樣嘢。我講一個 decision making 係嚟自邊度啫？係你上邊 impose 俾我，叫我做 ESG 啊，定係我突然間我不嬲都有良心想做 ESG，然後我量力而為啫。即係而家你唔係你強迫嘅話咧，就好煩噶啦。頭先講到咧，即係話剩翻啲巨頭咁樣咧，譬如博士一開始就有講嘅就，喂，你呢個民營企業其實係咪即係你同呢幾個最大嘅有冇咩即係咪會最根本性嘅作用咧？咁樣我諗之前我聽即係睇Joe Rogan 個 YouTube channel，佢訪問幾年前個訪問咧，即係我而家聽翻啦。佢有個預言咧，又幾準確嘅，就係話而家咁嘅社會科技之下咧，會變成嗰個行業好容易就一個好大，或者幾個好大，然後咧就好長尾，全部都係極小規模，幾個人搞掂，因為實在太容易 multitask， 因為科技實在太方便，但係都好有效率。係因為譬如話，我突然間想做呢個 topic， 做呢個 topic， 你做呢個 topic， 即係譬如好似媒體為例咁樣啦。咁如果中國嚟講，其實應該係呢個 message 係 make it competitive 咯，個市場。你講緊呢種分佈，咪就係 crypto 分佈。頭幾日 crypto 分咗個 market， 跟住底下好大扎喺度玩緊嘅。係。咁其實中國嗰個即係理論上嗰個低層，即係嗰個比較細 market 係可以好活躍噶嘛，係嘛？其實佢應該係咪要應該同呢班人講，即係啲嘅個體戶中極少數細嗰啲冇黨委插入去咯，冇佢所謂政策傾斜、補貼嗰大堆嘢咁樣。所以其實佢喺個唔公平嘅平台嗰度競爭，crypto 唔係，大家同一個平台競爭嘅。所以我哋今次結論咧就應該係鼓勵啲黨委去創業，即係多啲黨委，但就少啲人工，就全部拱晒去創業，咁個市場就激活啦。咁就變咗資本主義，叫咗黨委去創業，咁份人工係政府出定係咩先？唔係，即係佢唔係錢出俾你咯，佢俾你有個權力，
即係你可以嗰啲咁嘅躺位一路喺度指生晒，做巴閉匿埋喺裏邊，都未出嚟做過嘢，同埋通常冇市場經驗。同埋啲政治人出去創業咧，佢就唔係做創業家噶啦，佢就變咗做革命家，呢啲唔好啊！即係唔好叫啲黨員出去獨立發展，都係喺翻個自己個黨度好啲，係咪先？當年孫中山就自己出咗去創業啦，呢啲就唔好嘅，係。即係譬如其中一個例子，咪譬如啲咩手搖嗰啲咯，係嘛？咁你一爆就可以爆幾十萬間出嚟咁樣，咁一嘢咁咪就執好多，但係剩翻啲就又做得到嘅，可能係會啊。咁呢啲就睇下就繼續觀察啦嚇。不過呢唔緊要，蜜雪冰城都唔係喺頭先個民營企業峰會度，所以我從來都唔明嗰個民營企業峰會啲人點樣揀入去喎。即係你蜜雪冰城又唔喺，碧桂園又唔喺，恒大啲 friend 又唔喺，咁其實佢都唔知點樣揀呢班咁樣嘅人出嚟喎。即係佢純粹係揀板塊咁樣嘅啫，純粹。唔係，我哋知道本質就係話，總之而家炒呢啲嘢，你哋去炒啦咁樣。首先我哋講話要炒政策好難炒啊嘛，佢降低咗炒政策嗰個資訊成本，佢話俾大家知，嗱，我炒佢哋啦，咁樣係啦，咁樣就炒佢啦，係啦，好。所以之後要問阿博士就有冇辦法一個 model 係可以 price in 到呢個政策紅利？嗱，呢個就真係值錢啦！即係一年見習大3次升3%咁樣嗰啲啦，可以咁睇下。你見完之後，究竟佢即係所謂公營插手，佢係嗰啲國家插手，佢係乜嘢角度插手？佢係干預個量，干預個價，咁然後點樣干預法？佢干預，梗係有一個，譬如同美國鬥，去同美國砌。咁呢度中間你又要有一個 framework 去 model 呢樣嘢。咁你先至知道究竟佢想點樣夾下邊嗰啲民企去作為國家武器去做嘢。咁你先至即係所謂 solve 到個 solution 俾嗰啲民企。嗱，而家國家要派俾你嘅量同價嘅指標係乜嘢？咁你先至可以再有進一步分析。如果唔係嘅話，即係理論上個 model 都可以起得到，實際上你太多資料冇嘅話，你就分析唔到，你都要 fit 啲 parameter 落去。好啊，嗱，我哋而家嗱，因為咧就節目出街就應該過咗1個星期啦，呢個民營峰會，咁我哋下集節目2星期後咧就可以睇，即係約莫有個初步嘅判斷啊，依睇下佢哋嘅發展如何。你覺得要等到2個禮拜啊？我覺得你呢個一集出街嘅時候，你望住個股價已經知噶啦。吓，係即係，但係我哋都要唔知噶嘛，係咪先？我哋保守啲，差唔多啦。2星期之後我哋睇，可能好勁咧，升足2星期咧，係咪先？嗱，你唔知嘅，OK，咁所以咧就總之就最尾啦吓，大家都一齊係咩啊？大展拳腳，大有可為，前景廣闊吓，咁啊！多謝晒大家參與經濟 KFC 第1屆嘅民營討論研討會嚇，咁我哋下一屆再同大家見面，多謝支持，拜拜。喂，今日節目咁快又睇完，聽日先有最新一集，點等啊？世界末日啦！即刻加入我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會員，星期1至5每日多1條片睇，甚至更多。最低消費每月美金5蚊，3個級別，細火5蚊，中火10蚊，大火20蚊。究竟有咩分別？登入我哋嘅 Patreon 網站就會解釋俾你聽噶啦！即刻加入收看我哋嘅 Patreon 特別內容，節目見啦，拜拜！各位網友，如果想獲取更加多關於財富增值、理財投資嘅資訊，歡迎加入財富 BB 班。購買方法有3種：第一，成為財富 BB Club Patreon 嘅會員；方法2，喺現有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裏邊有一個新嘅財富 BB 班嘅 Tier。連埋大火85折優惠。方法3，喺 Patreon 裏邊嘅 Shop 商店單購2024 2月版。今日開始理財投資，我哋喺班上面見啦。